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而家呢就已經進入咗冬季噶啦，咁天氣呢就會越嚟越乾燥啦，而空氣質素呢亦都會跟住慢慢變差噶。而呢個時候保護好我哋嘅肺就變得非常之重要啦。冬天寒冷乾燥嘅空氣呢就會引起我哋嘅肺燥、肺熱啦，就會出現呢乾咳啦、痰咳啦、嘴唇乾裂啦，甚至乎係聲沙嘅症狀噶啦。竹胡啦，佢有清肺熱、降肺燥，仲有清熱利尿嘅功效啦。佢可以幫我哋將身體嘅燥熱隨住尿液排出體外啦。將啲竹胡去咗皮之後，切成一嚿嚿，跟住擺落個湯煲度啊。紅蘿蔔啦，佢唔單止可以幫我哋增強免疫力，而且咧佢仲有清熱解毒嘅功效嘅。咁我呢度用咗1條嘅紅蘿蔔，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嘅。將切好咗嘅紅蘿蔔都擺埋落個湯煲度啊。另外我仲準備咗50個 gram 嘅乾品霸王花啦。咁呢啲霸王花呢，我就已經將佢洗乾淨咗，同埋呢已經浸咗水10分鐘噶啦。霸王花佢唔單止清心潤肺啦、除痰止咳啦，而且佢仲有滋補養顏嘅功效添噃。佢對於肺癆啦、氣管發炎、氣管敏感都有非常之好嘅食療功效噶。整好咗嘅霸王花都擺埋落個湯煲度啊！你冇睇錯啊，呢2條係番薯嚟噶。呢2條番薯大概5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大家番薯糖水就食得多啦，咁番薯煲湯又真係幾少有嘅。其實呢，番薯佢有健脾和胃、保護腸道嘅功效啦。咁我哋一定要腸胃好，食落去嘅嘢先至吸收到，咁先至有功效噶嘛。而且呢，番薯仲可以令到啖湯變得更加清甜噶。將啲番薯去咗皮之後，切成一嚿嚿，都係擺埋落個湯煲度啊。健脾益腎、利水消腫，最啱腸胃虛弱人士食用嘅紅腰豆啦。我呢度用到大概30個 gram 左右啦。另外呢，我準備咗1塊嘅陳皮啦，我已經係用水將佢浸軟咗噶啦。咁陳皮呢，佢對肺燥引起嘅痰多咳嗽啦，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功效噶。潤肺止咳平喘，仲有潤腸通便嘅南北杏啦，我呢度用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啦。80個 gram 左右嘅腰果啦，佢比肉類所含嘅蛋白質更加高啦，而且佢含有豐富嘅膳食纖維，可以幫我哋改善便秘、強健骨骼啦。潤肺除痰、養肝安神嘅蜜棗啦，我呢度用咗2粒嘅。將上述嘅乾品清洗3-4次，將佢清洗乾淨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分享噶。同埋呢，我會將呢個湯所用到嘅所有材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。如果你哋煲呢個湯嘅話呢，就將呢條片拉到最後嚟睇，咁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將陳皮同洗好咗嘅乾品一齊倒埋落個湯煲度。咁今日我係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啦，所以呢，我就落大概2.5列左右嘅清水啦。水滾之後再煲多120分鐘就完成噶啦。哇，個湯好香啊！啲湯係琥珀色嘅，好靚喎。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煲呢個咁健康又好味嘅湯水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